今日呢條片咧，同大家講報稅啊。若果你間英國出租物業咧係用公司名義持有，有冇諗過每年都出翻份糧俾自己啊，從而慳翻啲稅呢？嗱，至於同一時間啦，可能你亦都有個人名義持有嘅出租物業。嗱，到底點樣操作咧，可以喺報稅上啊慳水慳力呢？嗱，有興趣了解更多嘅朋友咧，記得睇到最尾啊！片尾咧，我哋亦都有優惠咧送翻俾大家嘅。嗱，用公司名義持有出租物業用嚟慳稅啦，好多朋友都知啦。咁但係咧，點樣可以將呢件事再優化咧？咁啊，今日揾嚟 Getground 嘅 Florence 嚟同大家傾傾呢樣嘢。Hello Florence。Hello Leo， 你好。嗱，聽講咧就如果用公司名義持有出租物業咧，咁啊作為董事啊，咁啊出翻份糧俾自己咧，係咪可以慳稅咧？呢邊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啊？好啊。其實如果大家係用公司名義去買樓啦，咁其實作為公司嘅董事咧，你係可以出翻份糧俾自己啦。咁嗰個 directors payroll 咧，其實可以作為公司嘅支出，係可以用嚟扣稅嘅。咁尤其是對於係英國嘅稅務居民啦，或者本身係英國公民啦，即係持有英國嘅護照，咁其實每年咧，大家都係享有一個個人嘅免稅額係12,570磅嘅。咁如果即係你係冇其他嘅英國收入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咧即係出翻一份糧俾自己，係正用翻呢個免稅額咯。呢筆嘅薪金咧，你個人都係唔需要交呢個 income tax 嘅。咁而喺公司嘅層面咧，呢個12,000幾磅咧，又可以作為公司嘅支出係去扣稅咯。咁就可以減低公司嘅利潤啦。咁啊，公司可以交少啲 corporation tax。嗱，至於咧，如果個人名持有呢啲出租物業咧，我哋對上幾條片啦，已經好詳細講過噶啦。咁如果大家係睇到呢條片啦，而你而家揸緊嗰層英國樓咧係個人名義持有啊，唔係公司名義持有咧，建議咧可以睇翻我哋對上嘅呢條片啦。嗱，但係 Florence 嗱，好多時咧，我哋見有啲買家咧，佢用公司名義持有咧，就唔係得一個人啦，咁可能有啲一家三口啊，甚至乎一家五口，我哋都見過啦。即係譬如人數上唔止一個啦，有好幾位嘅董事啦。咁買咗呢層英國樓之後咧，佢又要出翻份糧俾自己咧，嗰個實質上個操作係點樣嘅？只要係 director，佢都可以出翻份 payroll 嘅。咁都要留意翻咧，好多時我哋見啲客人開公司嘅時候咧，就唔係個個都係 director 嚟嘅。即係譬如有好多時係父母係 director 啦，跟住可能佢加咗仔女，仔女只係 shareholder。咁 shareholder 就係唔可以即係出呢個 directors payroll 嘅，只局限係呢個director。咁當然啦，如果佢真係需要，佢都可以做翻個shareholding structure 嘅 change 啦，就係將shareholder 轉成 director，咁佢都可以去出翻個 directors payroll 咯。除咗咧出翻份糧俾自己咧，可以即係叫慳翻啲稅之外咧，仲有啲咩方法可以慳稅啊？咁其實第二個慳稅嘅方法咧，大家可以考慮即係做按揭啦，或者已經持有啲英國物業嘅話咧，咁其實可以做翻個加按嘅 remortgage 嘅。咁因為喺公司嘅架構入邊咧，其實按揭嘅利息咧係可以全額扣稅嘅，可以作為支出，全額都可以扣稅嘅。咁呢個咧可以減低你即係公司嘅利潤啦，咁從而都可以交少啲公司稅嘅。咁你都可以通過即係 remortgage 呢個方法係即係套翻啲資金出嚟去做翻其他方面嘅投資啦。咁仲有做按揭嘅資產，佢係一個 liability 嚟嘅，其實係唔需要計遺產稅嘅。咁呢個都可以幫即係將來做呢個資產傳承方面咧，提早做一啲 planning 咯。咁其實都有好大嘅幫助。譬如我哋買咗一層50萬磅嘅樓啦，咁假設我做50%嘅按揭，咁我呢層樓嘅實際嘅資產淨值係25萬磅，咁25萬磅就喺325000磅以下啦，即係嗰個遺產稅免稅額嘅範圍之內啦。咁所以咧就係唔需要計呢個遺產稅嘅。咦，咁但係咧，如果用個人名持有咧，申請按揭咧，嗰啲利息開銷唔可以扣稅嘅咩？嗱，個人咧就其實個利息係唔可以作為支出全額扣稅。呢個喺2017年英國政府推出嗰個 Section 24嘅時候咧，就已經係改咗呢個扣稅嘅方式。咁佢只係俾翻一個20% 嘅 credit 去做翻一個即係抵消翻咯。咁呢個對於一啲高入息人士，譬如佢收緊5萬磅以上嘅租金，其實佢要俾係40% 嘅 income tax，但係佢可以做抵消嘅部分咧，仍然都係只係2%，所以其實佢變相係交多咗稅。係啦，佢嘅計法同公司係唔一樣。公司咧，反正就係你個利息嘅全額都可以做支出去做 deduction。咁怪唔知啦，即係 buy to let 啲朋友好多時都用公司名號啊。咁 Florence 呢邊可唔可以分享多少少咧？即係大概嗰個慳稅咧點樣慳法？可唔可以計條數俾大家睇睇？可以啊，或者我可以同大家分享一個 case 啦。咁對比唔同嘅做法，都分別要交幾多稅嘅。咁我哋呢個 case咧，即係張先生啦。
啦，佢就買咗3層英國樓啦，咁啊分別係3層，一層係30萬磅啦、40萬磅同50萬磅嘅，咁佢 total 咧就係即係呢個都係用個人名去持有嘅，咁一年咧收到6萬磅嘅租金，咁啊佢就冇做按揭啦，咩都冇做嘅，咁啊按照英國嘅 income tax 嘅計法咧，仲 apply 埋佢嗰個個人免稅額嘅話咧，咁佢每年咧都係仍然要繳交11000幾磅嘅呢個入息稅。咁如果換一個做法，呢個係用公司名義去持有，然之後咧，因為公司係按照嗰個公司嘅 profit 啦個利潤去計算個公司稅嘅。咁同樣啦，我哋都係冇做按揭，咁扣除晒開支之後咧，呢間公司有48000磅嘅一個利潤啦。咁按照48000磅去計嗰個19% 嘅公司稅，咁實際要繳交嘅稅就係9100幾磅啦，係啦，就會比先前即係個人名就少啲嘅。咁第3個做法咧就係同樣啦，6萬磅嘅租金收入，我哋都係用公司名義去持有。咁扣除基本運作開支之後咧，我哋有48000磅嘅一個 profit 啦。然之後我哋有申請按揭嘅，咁我哋做咗5成嘅按揭。咁個按揭利息我哋按照而家英倫銀行個 base rate 4% 咁計啦。咁咧就係一年要24000磅，所以呢24000磅可以直接去扣除咗佢。然之後咧呢個公司嘅 director 咧，佢都有出翻份糧俾自己，咁啊再可以扣除12750磅。咁所以扣除晒所有呢啲開支之後咧，佢公司嗰個最終嗰個 net profit 咧係11400幾磅，係啦。咁而公司稅就係按照呢個 net profit 去計算啦，19% 啦。計完之後咧，公司只需要交咧2171磅嘅呢個corporation tax。咁呢個數咧同第一種情況咧係爭咗9300磅，即係同個人名去持有。咁同第二個 case 咧都係用公司名去持有，不過就係冇做按揭同埋冇出糧俾自己，咁都係爭咗7000磅，即係都係非常之犀利，就相當於都成7萬幾蚊港幣。咁即係最着數就公司名 hold 加申請按揭，另外再加出糧俾自己，即係呢幾樣咁樣就喺個稅務上慳得應該係最多啦，係咪啊？係啦，冇錯啦。OK， 嗱我知道咧 Getground 啦，你哋就有做一啲即係幫一啲業主申請啲 buy to let 按揭啦。最近咩行情啊？可唔可以同大家 share 一下？咁啊最近9月嗰次就冇英倫銀行冇減到息啦。咁而家仍然嗰個 base rate 都係即係維持喺4%啦。以我哋最近幫客人申請嘅按揭嘅情況嚟睇咧，咁如果係英國居民咧，佢哋最低嘅利率可以做到3至4厘啦，3厘幾我都見過有幾個 case 係啦。咁如果係非英國居民，即係譬如喺香港居住嘅朋友，咁利率大概5至6厘左右啦，係啦，咁啊會高過英國稅務居民多啲嘅。每個人嘅情況都唔一樣嘅，咁而按揭利率都會根據翻你嘅借貸嘅金額啦、按揭嘅成數啦，同埋本身有冇工作收入啊、其他嘅收入去決定你即係符合到邊間銀行嘅 criteria。咁啊，如果大家想了解一下自己嘅情況，到底做唔做到個 remortgage 啦，或者可以借到幾多成啦，利率係幾多，咁都可以即係同我哋聯絡啦。咁我可以幫大家安排一個免費嘅按揭諮詢嘅。咁然之後你就可以知道大概自己借唔借到，個利率係幾多，然之後再去做決定咯。同埋咧，我哋而家即係幫大家做按揭諮詢，我哋都有廣東話嘅團隊可以幫助大家啦。咁其實都好簡單嘅啫，即係進行一個10至15分鐘嘅 call 啦，即係簡單做一個 fact find。然之後我哋就大概1-2日之內咧就會出到份 terms 俾大家噶啦。咁當中一般都會俾2至3個 option 嘅，俾你去做選擇。你可以比較唔同嘅 lender 啦，佢俾出嘅呢個 terms 係點樣嘅。咁喺呢個階段咧都係完全免費嘅，諮詢到你攞到嗰啲 terms 啊都係免費嘅。咁所以咧，大家如果有呢方面嘅需要嘅話咧，都可以即係同我哋聯絡啦，做翻個諮詢嘅。嗱 Florence 如果有啲睇到呢條片嘅朋友咧，佢本身咧公司就唔喺你哋 Getground 呢度 set up 啦，咁啊亦都可能喺出邊即係唔係揾你哋做報稅啦。咁但係佢想轉過嚟俾你哋咧，有冇啲咩特別優勢或者有冇啲新嘅 plan 咧，可以俾大家了解多啲嘅？即係幫大家除咗慳稅之外咧，仲可以慳埋咧平日 maintain 呢間公司嗰個成本。其實我哋啱啱就係推出咗一個即係都係幾全面嘅一個plan 啦，叫 Core Plan 啦。咁其實咧就係特別適合咧英國嘅業主們嘅。咁呢個 plan 包括咗啲咩咧？就係除咗啲恆常嘅服務，即係譬如話每年公司嘅會計啊、報稅啊，同埋提供公司地址啊、信件處理呢啲之外咧，仲有即係每年 file 個 confirmation statement 啦，同埋 ATAX 嘅 filing 等等，即係呢啲CommSec 嘅服務之外咧，其實佢就包括咗另外好重要嘅3樣嘢，亦都我哋即係正話提到嘅啲即係啲服務。咁第一就係話我哋可以即係幫大家去做 remortgage 啦。本身你 hold 住呢層樓係無論本身係冇按揭，又或者而家即係之前份按揭即係嗰個 terms 嚟完啦，咁需要做翻個 remortgage。
咁我哋可以幫大家去申請 remortgage，而係免咗個中介費，即係免咗個 broker fee 嘅。咁第二咧就係話，如果大家都係真係想出翻份糧俾自己攞翻個 directors payroll 嘅話咧，咁我哋係可以幫大家每個月咧係自動出一個 pay slip，咁然之後咧同時都會喺 HMRC 嗰度做翻嗰啲需要嘅 submission 嘅。咁啊成個 flow 一條龍搞晒，你只要 sign up 一次咧，咁每個月就自動 run 噶啦。然之後呢個 payroll 喺你每年即係公司報稅嘅時候都會作為一個開支去做一個 deduction 嘅。咁呢個都係非常之即係方便嘅一個即係處理嘅方法啦。咁同埋第三就係話，譬如本身大家有用公司買樓，然之後可能再早啲之前咧，即係都用個人名買咗樓收緊租。咁其實你呢個租金收入你都係要做呢個 self assessment 噶嘛。即係如果用我哋平台咧，我哋就可以幫你嘅公司同埋你嘅個人係做晒報稅嘅。公司就做公司嘅 corporation tax 啦，咁個人咧就會幫你做埋個 self assessment 嘅。咁所以呢個對於唔同方式持有英國物業都係要報稅嘅情況咧，咁其實用我哋呢個 plan 就會係即係相當方便啦，同埋個價格上面都好即係好優惠咯。咁即係如果我 hold 住咧7間物業啦，咁啊入邊有5間係公司名 hold， 2間係個人名義 hold 啦。咁個收費係點樣啊？嗱，我哋會按照公司 hold 住嗰5個物業去收費，即係96磅嘅月費啦 ，cover 晒5個物業嘅報稅嘅。咁同埋咧另外用個人名 hold 嗰2個物業咧，佢哋需要做 self assessment 咧，咁我哋都係會幫呢2位director 做埋個 self assessment 嘅。譬如佢想做埋 remortgage 喎，然之後佢可能7個物業想一齊捆綁去做 remortgage 嘅話咧，咁我哋就會按照7個物業嘅收費去計，即係由第6個物業開始咧，就每個物業係加18磅，係啦。咁所以好似呢個 case 嚟講咧，就係 total 佢有7個物業啦，咁就係132磅咯，係啦。咁1年為起就係1584磅，咁啊包咗7個物業嘅所有報稅啦，同埋 remortgage 嘅中介費，咁同埋公司董事嘅行政費，即係出糧俾自己嗰啲行政費啊，公司秘書嘅服務等等啦。如果你申請 mortgage 呢一個 case 嘅中介費好多時都已經係1000幾2000磅，呢度個費用已經包咗你基本上 run 所有公司嘅admin fee 同埋會計費用同埋 remortgage 嘅中介費。Florence 嗱，講到呢度咧，我相信有啲朋友咧就好想知道啊，如果佢喺出邊咧已經係 set up 咗一啲英國有限公司啦，當然啦，唔係經你哋做啦當時，咁依家想轉過嚟俾你哋咧幫手去跟翻啦，首先得唔得啦，同埋嗰個程序上啊點樣去做啦，咁至於個人名買咗樓啦，亦都想揾你哋幫手做 self assessment， 當然啦，可能佢手頭得1-2間樓嘅啫，即係冇去到話5間7間咁多啦，個做法上又應該係點咧？可唔可以轉過嚟俾你哋幫手去跟咁樣咧？好啊，咁講下即係已經開咗個公司啦，如果想轉過嚟俾我哋做報稅啦，又或者順便想做埋 remortgage，完全可以嘅。做法咧就係先即係同我哋聯絡啦，咁可以 click 翻下邊嘅 link 啦，我哋會安排個同事去跟進你嘅 case 嘅。咁要了解翻你簡單了解咗你嘅情況，你需要做邊啲嘢啦，然之後我哋就會有個 onboarding 嘅 process 俾你，即係有同事會教你點樣做，所以基本上個程序都簡單嘅。如果係個人名 hold 住嘅物業，即係嗰啲租金純粹需要做一個 self assessment 咧，咁我哋都可以幫到手嘅。尤其是對於一啲 overseas 嘅 landlord， 即係譬如如果唔喺英國居住咧，其實你嘅 self assessment 係要填嗰個紙質嘅 form， 即係要郵遞俾即係英國 HMRC 嘅。咁其實郵遞呢個過程就係即係好嘥時間啦，同埋即係有機會記失嘅。咁你可以即係 appoint 我哋啦，我哋可以幫你哋去做呢個self assessment， 咁就可以網上去幫你做一個 submission。單純做 self assessment 都 OK 嘅，而且我哋就係按照即係一個物業咁樣收費啦。咁變咗，如果你個物業又係即係聯名兩夫婦聯名持有嘅話咧，咁我哋就即係2個都需要做 self assessment， 我哋就會一次幫你做埋㗎啦。Florence 咁至於睇完呢條片嘅觀眾們啊，係第一次即係 join 你哋啦嚇，即係可能我哋有出邊開個公司想轉過嚟俾你啦，唔係現成你哋 Getgrant 嗰啲 client 啊，咁有冇啲乜嘢嘅優惠或者着數益佢哋？咁啊，為咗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咁如果睇咗呢條片嘅朋友咧 ，click 翻下邊嘅 link 去同我哋登記翻咧，咁頭20位咧，我哋可以俾翻個頭2個月嘅月費豁免嘅。咁如果你係只有1個物業嘅話咧，其實你真係可以慳咗96磅㗎啦。咁如果係有2個至5個物業嘅話咧，咁2個月嘅月費都差唔多200磅㗎啦。嗱，咁大家記得啊 ，click 翻咧呢條 YouTube 片下面嗰條聯絡我們嗰條 WhatsApp link 咧，先至會有呢個優惠啊！嗱，所以啊，即係參考翻之前咧，曾經有啲朋友啊，就睇完即係我哋啲片啊，但係冇撳下面條 link 咧，就問點解冇呢啲優惠啊？係唔會有㗎，一定要撳翻呢條片下面條 link 先至會領取到嘅。啱唔啱啊 Florence？係啊，冇錯，我相信即係睇緊條片都有好多現有 Getgrant 嘅客人啦。咁如果大家都想 upgrade 去呢個 core plan 嘅話咧，即係可以正你諗住即係申請 remortgage
mortgage 啦，或者又想出翻份糧俾自己，即係做翻個 director pay slip 嘅話咧，咁都歡迎大家 click 翻下邊嘅連結啦。咁就我哋會安排翻廣東話嘅同事去跟進你嘅 case，幫你去即係做一個 upgrade 嘅。嗱，咁今日呢條片啦，分享嚟到呢度啊，多謝你 Florence，我哋下條片再見。多謝晒 Leo，拜拜。拜拜。